緊嘅物機啊！好包 ready，快！記得啦，而家係啊，機到咩咁樣？我係驚你唔知玩邊隻手機 game，冇嗰啲人推薦㗎。多謝喺我睇睇之後做乜幾得意喎？多謝時勢借箭。係啊，唔係因為我線咧，係咯，大睇完個簡介，覺得幾有趣。正常啲 game 咧出之前2、3個月宣傳期，跟住咧 launch 咗之後咧，其實就過晒氣。唔係同嗰啲大班版咧，即係 Switch 海機獨創嘅教埋你點樣改機，點樣成個 system 點樣運行咧？禁咗呢個教，反翻嘅。我哋點樣可以揾到呢個漏洞咧？佢死台點樣揾到呢個漏洞咧？就咁樣揾到個漏洞啦。你知嗰個 AV 網 AV， 佢高鳩嘅之後，大佬要喺度高鳩嘅嗰個網，成堆人湧晒過嚟咯。都有過幾廿蚊金㗎。1分鐘。大家都唔知做咩出嚟，完全冇人哋冇。呢個係升。佢哋咪又係租？係喎。但係我知佢出咗，但係我見到好似2個禮拜都冇聲冇氣，死咗啦隻聲。跟住搞過嚟幾好玩嘅，根本就係真係冇玩嘅，所以根本係冇人講嘅。佢唔係咁，佢而家就係佢而家係咁就係掟廣告，就係博呢轉埋嗰幾多已經講有半時就又唔攞，個故事淨係開頭啦，有半時你3次嚟講咧，就唔係大膽中國歷史喎，3個中國歷史喎，仲唔係大膽10秒。佢有本事淨係自己整嘅 game 出嚟啦，提子你都拍過啦，一定有提子。係，停手啊！